佢咪你個仔啊？你個仔啊？哦，唔好坐過嚟喎，驚唔驚啊你？10點零好似我睇個老師啊，我哋個活動主任喺後面。你話佢屋，你話佢屋唔知，我真係唔知啊。唔係，即係佢出通告啊嘛，佢快出㗎。我快畢業㗎嘛。你家長嚟，你其實理論上你高級過，家長、老師、學生。呢個係咪寫？呢個係咪寫？哇！係咪啲智慧啊？係啊！邊個啊？邊個？佢要攞 MVP 啊！佢要3分啊！佢又要攞 MVP 啊！你話遲點波啊？打完喎！sorry，係2個鐘頭。2個3分喎。啲長心嚟。
陣，佢哋唔靚嘅，佢哋唔靚嘅，佢哋唔靚嘅。摸一陣啦，唉，喂，你都食咁多啊？我食少少啊。